呢度可以做功課啦，呢度可以睇錄影嘅。好啦，咁你喺度 play 啦，咁成堂嘅錄影咧就會喺呢度播翻晒出嚟㗎啦。Well, hello. 好，去到課表嗰度啦。咁所有已經排好嘅課啦，同埋之前上過嘅課，全部都會見到晒嘅。咁一開始嗰陣時候咧，最緊要測試下個設備先。咁就睇下即係喇叭聽唔聽到啦，個咪聽唔聽到啦，咁你撳測試就可以㗎啦。好，然後最緊要第一次去咗考試先。能力測試。咁開始。咁開始之後咧，咁佢慢慢一條一條問題問㗎啦，做完就係撳下一頁。記住可以係啦，咁呢度會有個測試叫你去做嘅，咁你跟住去做就得㗎啦。咁去返首頁度啦，就可以睇返晒你成個。當你做完嗰個測試之後咧，你個程度就會喺呢度睇到㗎啦。所有嘅訂課啦，之前上過課啦，考試啦，一啲嘅個人嘅資料啦。如果需要協助咧，都可以揾到我哋嘅。學習愉快！